你好啊，歡迎大家返嚟我嘅頻道烽火台收音機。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請大家撳一撳個訂閱掣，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咁就唔會錯失我每一條嘅影片噶啦。咁如果我介紹嘅馬匹或者我分享嘅馬匹對你揀馬或者對你贏錢嗰度有啲幫助嘅話，唔好吝嗇你嘅讚好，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咧，係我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嘅。咁啊，略略啦，講翻上次嘅提供啦。咁啊，跑兩場都叫跑對腳出嚟啦，跑對腳出嚟啦。咁啊，唔靚嘅，唔靚仔嘅嚇。咁啊，飛龍在天啦，品德寶寶啦，又整對腳。即天火同人啊，跑過第4。咁啊，跟住有愛心得啦，魅力寶區啦，又係跑對腳出嚟啦。咁啊，隻忠誠名區係跑第5，係咯。咁啊，唔係咁理想啊，但係亦都同大家講過啦，有愛心得係嘛嘅。之前一日即係之前一次點樣幕後倒咗呢隻馬，點樣嗰啲，我之前都喺節目都同大家講過啊。嚇咁啊，贏得都幾篤定啊，唔錯啊，拍得幾好啊。咁我又睇到啲留言話睇你哋嗰啲點講啊，即係睇嗰啲節目都唔得咁樣啊，點係啦，而家係咪一定要入臨場先得啊？買文字版又得唔得？預早俾嘅又得唔得？我唔知得唔得啊！但係嗰日咧就一開波就已經整條4重彩佢哋中啦嚇，咁跟住咧就焦點電訊驕陽呢啲 Q 佢哋又中啦，咁我唔知叫做得唔得啊？不過佢哋就有信息俾我就多謝我。咁啊，我唔知得唔得，不過就好似係得嚇。咁啊，希望啦，就令到兩邊都得啊，就唔好話淨係係支持我即係就算文字版好啊，群組嗰啲希望係話你哋支持我睇我節目嘅都一樣得啊。咁啊，今場咧同埋啦，係啦，嚟緊啊，就聽日嘅賽事啦，就有幾場嘅大賽喺度啦。咁除咗嗰幾場大賽之外咧，其實好多咧都好多暗湧喺度。咁我今次咧，我只係左睇右睇，因為我而家都仲做緊啲功課。但係因為我一路晏啲會有啲嘢搞，咁所以我就想俾咗場馬俾大家先。因為我怕我自己冇時間去拍嚇。咁我今次係揀咗一場賽事同大家分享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贏錢呢個就係最重要嘅。事不宜遲講翻啲馬仔先嚇。咁今次咧想同大家講嘅咧係第四場，係有呢場3班嘅2000米長途賽事啦。咁首先想同大家講嘅馬咧係沛王之運3檔嘅優才。三檔同呢隻馬都幾有緣分嘅，一陣間同大家再講。今次用王志雲啦，實際佢嘅副榜係126磅啦。咁大家留意下呢隻馬啦，佢無論佢賽績又好，血統亦好，都可以充分肯定呢隻係一隻2000米打上嘅正宗長途馬嚟噶啦，2000米打上噶啦。咁睇翻啦，上季先啦，289嗰場，谷草2200，潘頓跑嘅125磅，沿途擺前，輕鬆咁就贏咗隻一支箭一個馬位。咁其實3班嚟講，一支箭咧，都經常性可以入到嚟啦，都係一啲長途嘅指標啦。但係佢都好輕鬆咁就可以贏到佢。完全係用佢嘅氣量擺咗喺前邊走，你哋後邊嘅馬係埋都埋唔到身。咁去到365啦，升班2班啦，用艾少禮
孭住121磅，跑田草2000。出閘咧輕輕留一留，比佢之前贏嗰場谷草咧係留後咗1至2格嘅，留喺4、5位嗰度啊！入到直路一條氣咁樣衝上嚟就算咧今場咧有份跑嘅桃花開咧，同埋擺咗喺前邊嘅右龍串鳳，都唔係佢嗰皮，都唔係佢嘅手腳，一衝就過咗你隻右龍串鳳4分3馬位贏馬，一再顯示到佢嘅長途實力噶啦。咁嗰場嘅末段咧，呢隻優才咧係做到咧係23秒06，你桃花多喺嗰場嚟講都係做緊23秒11，我前邊比你快，末段比你勁，咁嗰場佢係一定係完勝你隻桃花開噶啦。咁去到季尾時段，佢喺場646場次嗰度跑場3級賽2400米，配周俊樂孭121磅。只不過咧，佢係輸短馬頭，係大家叮當嘅時候輸短馬頭，俾你隻有目共賞。咁大家睇下隻有目共賞而家係咩班數，同緊啲咩馬跑即係。我唔認為咧係有目共賞，俾優才有一個好大幅嘅進步因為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你有留意開佢哋咧，我認為優才咧同樣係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只不過咧喺葉楚航手上就唔同喺蔡約翰馬房即係我好相信，如果呢隻優才喺莊西度嘅話咧，佢嘅成就，我自己認為未必會比你隻有目共賞差即係始終優才跑法比佢彈性，係嘛？嗰場馬大家鬥衝輸短頭，一再顯示到呢隻實而不華嘅長途實力馬嘅實力。咁今次咧跑翻長途正宗嘅2000米途程。排翻個3檔，又係3檔。我自己認為呢隻係今場咧十分之需要重視嘅馬。咁講翻佢今季嘅狀態表現啦，佢一再走去跑呢個泥地1650，好明顯係減分嚟部署今場嘅。你睇到佢係因為你報名或者成日係部署係要需要時間，譬如話可能而家佢哋啲人已經係部署緊一啲係1月2月嘅某一場賽事，但係佢喺呢一段過程隻馬都係要跑嘅時候，咁佢就會去究竟去作出一啲咩嘅部署啦咁其實我自己睇佢就整咗2場咁嘅1650啦，咁我覺得佢都係你減分咯，好明顯其實我哋減分咯，係部署。我睇佢係部署今場，唔好話1650啦。呢隻馬就算1800嚟講，佢都係嫌短啦，真係唔好講1650，係嘛到今季073嗰場，係嘛，即係又係1650啦，跑短又留後，係嘛，即係佢翻嚟咧，整翻個第5。輸俾一班咧，我自己認為係泥地嘅強手啦，一啲都唔失禮去到140場次，係嘛？即係因為真係嗰個路短啊，佢衝落去咧真係唔夠人衝，但係嗰場咧第3至到第6名咧，其實咧佢哋都係喺半個馬位內一堆馬咁樣一齊衝過嚟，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咧，認為咧係合格嘅。即係綜合咗咁多樣嘢啦，呢隻優才咧，我一定係揀先噶啦。今場冇馬走嘅話，佢自己可以走；有馬走，佢可以守貼欄靚位，即係守住個 box 位。我覺得咁簡單嘅嘢，黃志雲理應係做得到嘅，呢啲馬唔難跑嘅，佢應該係做得到嘅。咁到佢入直路擺正嘅時候，
一衝落去咧，呢啲就應該好篤定咁樣贏馬噶啦。咁配腳方面啦，我會揀翻上場後上唔錯嘅桃花開啦。上場孭個超輕磅113，後上輸俾隻瑞盛人生同埋隻遙遙領先跑第3，合格嘅。咁今次翻嚟3班用潘頓，都係要拖嘅，要掕嘅呢啲馬，即係雖然今次個檔位話唔好啦，10檔係嘛，咁但係佢始終對住呢一堆馬嚟講咧，係實力係比較高少少嘅，即係話雖高少少，但係你又孭住1、3、4、10檔，所以咧，我認為佢今場要反先隻優才咧係有難度嘅，咁再揀嚟講咧，就會揀上場沿途落後一條街，我哋都有推介嘅喺節目嗰度，末段逢馬過馬翻嚟贏條頸嘅天象龍區馬就固然之係非常之好啦，無險都亦都將佢嘅步速智慧發揮得淋漓盡致啦。你話會唔會留得過後？咁見仁見智啦。其實我一早再三強調呢隻馬，其實你前面越留得多，佢後邊越爆得勁。我講過上期節目已經講呢隻天象龍區嘅時候，我已經強調咗呢樣嘢噶啦。呢隻馬絕對唔係話擺前嚟佢最好嘅跑法，我已經喺節目度講過。咁喺相互嘅配合啦，馬又好啦，毛顯東亦都發揮到佢嘅智慧啦，去做到呢件事，互相配合之下，最終嘅結果係贏到馬啦。咁今場嘅對手咧，其實好即係喺嗰場嚟講，好多都係今場有份跑咁今次佢又有翻個1檔啦，124磅唔算重啦，馬狀態好啦，3班仲有分起手啦。同埋佢試啲閘都依然係咁靚嘅，所以又係要拖埋嘅啦呢啲馬。咁最後咧，我會揀翻隻，其實到後邊就開始難揀啦，後邊嗰啲就咁，但係我自己就會揀翻隻都係後上得唔錯嘅愛心神區啦。咁上場都係同你嘅天象龍區一齊咁翻嚟啦，今場只係個排檔差啦，14檔，馬房鬥志好，幕後鬥志好，缺點14檔，但係留後嘅，呢隻馬留後嘅，咁就所以我自己認為咧，就嗰個檔位嘅要求咧，就冇話咁大咯，即係嗰個蝕嘅情況之下冇咁大咯。咁所以我自己今場嘅推介，咁你話，我唔煩，因為而家呢一刻都仲未有賠率啦，係嘛？而家10點幾嘅，咁如果你話我唔想煩，我就咁買3號邊批，睇跑馬。咁你話，我想如果譬如話想搵啲腳嘅，咁係咩咧？咁我會係拖翻2號嘅桃花開啦，7號嘅天象龍區啦。同埋4號嘅愛心神區3拖274啦，係咯，以上係阿準嘅提供，係啦，係咯，如果有啲咩對我嘅節目有啲咩意見可以留言俾我啦。咁如果係話想知道埋我其他賽事嘅場次嘅心水提供啦，邊啲神操試閘靚嘅馬啦，咁都可以啦，去睇翻我聯絡方法啦，同我去揾翻嗰份文字版嘅係咯，即係攞翻嗰份文字版啦。咁如果譬如話想入嚟群組同大家一齊玩下馬仔嘅，睇下馬傾下馬一齊贏錢嘅。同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一齊玩下馬仔嘅，咁亦都可以啦。睇翻我聯絡方法啦，我加入翻我嘅職場群組啦，同大家一齊跑下馬，分享下啲喜悅。
係啦，今次講住呢場馬先啦，既然都睇到嚟呢度啦，唔好爭在嗰下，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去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咧，係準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嘅，多謝各位嘅支持，下期賽事再見，拜拜。